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同大家分享過我嘅DIY 嘅作品啦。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嘅 channel 嘅話咧，都應該知道最近係玩緊啲唔同嘅解碼啦。最近就玩緊個 TDA-1541A，佢嘅聲音非常之吸引嘅，好有音樂感，好通透嘅，係絕對唔會有矇嘅。之前做緊一粒 TDA-1541A 啦，做一個 streamer。今次咧就會用兩粒 TDA-1541A 咧就 parallel。希望佢嗰個輸出咧會大啲。同時間咧個輸出牛咧 output transformer 咧亦用翻個低倍數啲嘅，盡量令個電流就大啲，容易推動個後級。簡單介紹下先啦。呢部都係一個 streamer 嚟嘅。呢個就係Raspberry Pi 4。喺今次嘅設計入邊咧係 support 埋 Raspberry Pi 5嘅。只要換個背板就可以用 Raspberry Pi 5。但係 Raspberry Pi 5咧，佢暫時見唔到有啲咩優勝，除咗個處理速度快啲之外，其實對聲音係冇一個正面嘅影響。但係就好熱，Pi 5係好熱，所以暫時我都用緊 Pi 4嚟試住先。係啦，呢一組咧就係個直接同喺個 GPI 度供電啦，同時間咧亦都喺 GPI 度攞翻個 I2S 嘅信號啦，俾翻個底板。底板之後咧，背面有個電喺隔離嘅 IC 嘅，冇拆出嚟啦。就唔拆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經過個兩粒 parallel 嘅 TDA-1541A 之後咧，就將個信號咧就經過個passive 嘅 IV 嘅 stage 啦，跟住轉翻做由電流轉翻做電壓，跟住再將佢double 個電壓就通過個 RCA 嘅輸出翻個後級。呢度咧有粒嘅叫Op-amp，佢嘅作用咧係攞嚟 buffer 個輸出嘅啫。佢係一個 voltage follower 嚟嘅。因為 TDA-1541A 佢個輸出非常之低啦。如果我再要就要直接 fit 嗰個UV meter 嘅 driver 嘅話咧，就佢個輸出更加低啦。所以為咗唔影響個 TDA-1541嘅輸出咧，所以就加咗粒Op-amp 嘅 buffer。係啦，講咗個UV meter 嘅VU meter 嘅更正係 UV meter volume unit VU meter 嘅 driver 咧，就講到前面啦。前面就有兩個嘅VU meter 啦 ，volume unit 係啦 ，volume unit VU meter 有兩個 VU meter 啦。今次就冇用嗰個touch screen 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或者想要係輸出翻個 Smart TV 嘅話咧，亦都可以係透過個 HDMI 嘅輸出咧，去駁翻個 HDMI 嘅電視機嘅，或者個monitor 嘅。係啦，呢度有1、2、3、4有5組嘅電壓啦。5.1V 咧呢個輸出咧，成組係俾個 Pi 用嘅，因為 Pi 5佢耗電量比較大，所以今次個電用會多啲。呢兩組咧就係輸出翻個正負5V同埋負15V同埋正12V俾嗰個解碼啦，同埋個VU meter 嘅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咧，我哋可以睇下喺個電源嗰度咧有個接線咧去咗呢個位。呢個位咧其實係一個分配個電壓嘅。背面有一個總開關啦，但係底部咧，其實佢都有一個 switch 嘅。個 switch 有咩作用咧？就係當你唔用嗰個解碼部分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關咗佢嘅。如果你開嘅話咧，咧個 VU meter 就會着啦。同時嗰幾組 IC 同埋個 VU meter 嘅電源咧都會同時間着嘅。係啦。或者我開個電腦試試個效果。好啦，就見到個 meter 自己度着啦。都幾靚嘅，有時夜晚開住個 VU meter，
兩支針喺度揈下揈下嘅時候都幾靚嘅。係啦，咁熄翻 ViewMeter 先。跟住咧今次個 ViewMeter 咧，因為都係一個新嘅嘗試，咁所以咧個 ViewMeter 佢唔可以直接輸出個電壓俾佢，因為佢個指針個 travel 嘅 range 咧其實係有限嘅。咁如果大動態嘅音樂咧，可能大聲嘅音樂就會有擺動，但係如果細動態嘅音樂咧，嗰個 ViewMeter 咧其實係唔會喐嘅。咁所以要特定整一個driver， 即係硬件嘅 driver 去推動個 ViewMeter 啦。咁今次咧就會用咗BA6138呢個 IC 咧推動 IC 呢個 IC 係推動個 ViewMeter 嘅。係啦，個背面咧就係個 ViewMeter，呢個就係個粒 IC， 呢粒就係嗰粒 driver IC。咁你上邊有啲即係嗰啲需要 accessory 嘅 parts 啦，嚟做啲 setting 啦。咁呢個就 ViewMeter 嗰個指針嗰個接線啦，呢兩個咧就個背光嚟嘅。咁今次個 ViewMeter 咧，佢就用咗啲即係類似鎢絲燈嚟嘅，唔係 LED 燈嚟嘅。咁佢設計上咧都預留咗可以直接接個 LED 背光啦，或者喺上邊加個燈都得嘅。咁呢兩個咧，呢兩個藍色嘅可變電座咧，就係攞嚟調校個 ViewMeter 嗰個靈敏度 sensitivity。好啦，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或者歡迎喺留言板度留言啦。好，係咁多先，拜拜。